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彌敦道嘅The One行下，呢度就係彌敦道100號The One。The One，好，我哋首先上樓上睇一睇先。呢度有小丸子嘅嘢喎，好，行下先。哇！呢有間賣小丸子嘅嘢，呢度好多喎。好多賣小丸子嘅嘢喎，影返張相先。喂！影返幅相先。我咪諗住The One 有一間專賣小丸子嘅專門店喎，都幾特別喎。我哋繼續行下The One。哇！呢間未開，甜品集合。好，跟住就上樓上一層睇睇。
有姜濤啊，係喎，姜濤喎。430係姜濤生日喎，哇！原來喺台灣搞咗個好似姜濤生日會咁喎，姜濤啲 fans 果然係犀利啊！呢啲就係姜濤嘅 fans。俾幾廿歐落去當食小餐喎。G-Shock 呢又係眼鏡88。呢度飲茶咯，呢個台式食品，香港手店啊，係咯，美麗華海鮮套餐，哇，係78蚊歡樂時光，不過啱啱食飽嘢咧。好，我哋再上多層睇下有啲咩睇。呢度係台灣彌敦道。New Balance 跟住隔離咧，隔離就唔識讀啦。跟住呢度咧，呢度係間餐廳嚟嘅喎。哇！有 T set 嘅喎，開心果焦糖燉蛋迷你鮮果撻七彩馬卡龍388查下先。呢度就係台灣嘅水牌啦，呢度都好多嘢食。麻布眼鏡堂，呢間唔識讀，仲有得上喎。有部專影貼紙相嘅機喎，復古拼貼。
之後咧，佢就食咗今次。好，我哋再上多層咧。哇！IT 係喎，咁可以慢慢睇啦，賣衫喎。IT， 哇！成層都租晒，咁咪好貴租？先，呢度入咗啦噃。哇！IT 差唔多租咗成層咁滯喎。咁犀利嘅？呢度仲有 pancake 食。行到攰可以喺度 high tea。呢度啊，哇！呢度又有嘢食嘅喎。哇！遊戲機喎。哦，呢度有間餐廳食嘢。哇！真係犀利，租咁大成層單位開鋪。都幾勁喎！好，我哋跟住再上多層啦。再上樓上睇下先。哇！哇！技安5200蚊，大雄3000蚊，哇！阿福又3000蚊，哇！點解唔見哆啦 A 夢嘅？哦，哆啦 A 夢喺嗰度，但係就冇咁大隻。哇！
冇人嘅。跟住呢間又係 high tea 食嘢喎。好，繼續去嗰邊行下。哇！呢度都好得意喎，呢啲公仔，哇！財神2000蚊，忍者龜系列，哇！加菲貓，哇！呢啲好得意喎，啊！估唔到呢個地方都有啲咁嘅嘢睇喎。玩具站，哇！玩具站，哇！樓上仲有得上喎，呢個地溫真係都幾大喎。哇！呢度又係有得俾人彈鋼琴嘅喎，有隻好大隻豬，哇！買花嘅喎。啊！呢間食 lunch，好，我哋再上多層。餐廳嚟嘅喎，甜品。啊，牛氣。哦，呢一層主要係餐廳多。哦，仲有得上啊！犀利喎，牛氣。
餐廳。好啦，好啦，我哋再上多層睇下，呢度係 L4，再上 L5，仲有 L6喎，好多喎。我又係食嘢喎。牛一5月見，哇！前面呢一間牛一5月開幕。好啦，喜雲軒酒樓再上多層睇下。呢度又唔同啲咯喎，哇！又姜濤，勁喎！啊！呢度又係啲姜濤迷嘅地方喎，犀利喎！姜濤迷。哇！真係犀利啊，姜濤嘅擁躉。MCL 戲院，水餃皇后，呢度就係 MCL 戲院。仲有得上喎，再睇埋先。哇！呢個地溫真係好犀利喎，咁多層嘅 L7。咁其實究竟有幾多層呢？唔止添喎，好似仲有 L8添喎。愛王見，呢啲賣寢具。不如睇下個水牌啊！L7個人護理 ，L7 9，L8呢有冇？真係好多層喎。L8，我哋又上去睇下 L8啦。哇，好多好多層喎。
又係56影院啊！MCL， 哇！呢個做美容喎。MCL 嘅呢度56影院係啦，34 MCL 其他影院。好，再上埋 L9，上嚟 L9睇下先。哦，呢度又指住56嘅。又係啲護理嘅喎，大致上都係一啲護理嘅商戶，係喎，係啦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The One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